Never miss a moment with you. Never hard to tell.阿朗，嗯？有啲嘢我想同你傾下。做咩啊？我唔係想話你啊，我想傾下我哋。你係咪心入面冇咗我啊？最近你嘅氣味慢慢唔同咗。你又嚟啊？咁你想點啊？我已經就晒你噶咯喎，又話傾，又粒聲唔出，咁唔開心，不如唔好一齊啦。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遲啲再打過啦。電話暫時未能接。我想傾啊。阿朗，唔該。小姐你好，我係 Eric，有咩幫到你？你哋呢度係咪有得整個人定製香水啊？我每一年嘅最後一日都會整一支香水，用嚟紀念一年嘅結束。你哋啲氣味好特別啊！我想試下喺度整。冇問題啊，不如你話俾我聽你今年嘅經歷，我可以按照你嘅回憶定製一支你嘅香水。哦，你講啊。好啦。1年前我發生咗交通意外，我忘記咗一個好重要嘅人，仲有之前幾年嘅一啲記憶片段，通通都唔記得晒。我一直都好想記返起，但我做唔到。所以呢1年，我一直都過得好唔開心。我嘅記憶好似缺少咗啲嘢，而我唔知係咩，亦都揾唔返。由細到大，我對氣味都特別敏感。有3個氣味：青草味、海水味、糖味。每次聞起我都特別有感覺。我淨係講到咁多咋。原來你一直都冇走到。嗯？我冇，我諗翻起啲嘢啫。其實氣味係可以揾翻失去咗嘅記憶。萬一真係揾得翻，整出嚟嘅香水絕對係會更加完美嘅，至少唔會咁痛苦。
真係？俾一次機會我啊！我會努力幫你揾翻你失去咗嘅記憶。聽日啦，聽日我哋試下。好，聽日見。聽日見。點解佢身上嘅味咁熟？明明冇見過佢。佢就係你一直等緊個女仔啊！唉，唔好俾自己後悔第二次。你要記得，嗅覺所產生嘅第一印象係大腦保存最耐嘅記憶。呢個係普魯斯特效應。你揾我學做香水，就係希望呢支香水嘅香氣可以接近到靈魂嘅深處，用氣味去邂逅翻個女仔。你要相信氣味嘅力量。我想攞幾日假，我見佢笑翻就夠啦。就喺呢度啦，可能有青草味嘅線索。Never miss a moment with you. Never hard to tell the truth. Try to make you say I do. But the life have made me from Sorry 阿晴，你遲咗。琴晚開 OT 開到好夜啊，瞓晏咗。冇事啊，唔緊要。恭喜你收到新 offer。呢個送俾你㗎，呢隻錶，我整咗好耐㗎啦。我唔想要喎。做咩事啊？你有冇諗過我唔想要份工？份工好大壓力㗎。我 quit 咗啦。點解冇同我傾過啊？咁你屋企啲家用同卡數點算啊？你點同 uncle auntie 講啊？佢哋咁着緊你。夠啦！我淨係知道我而家好攰好辛苦，而家冇咗份工，你係咪就唔愛我啊？你知唔知佢哋俾幾大壓力我啊？你仲提佢哋？你有條女咋，唔好咁撚煩啦！我從來冇咁諗過。我想關心你，點解要咁對我啊？對唔住啊，令你諗起啲唔好嘅嘢，不如我哋去下個地方睇下，可能會諗翻起啲開心嘅回憶咧。嗯。你可以試下行下，感受下啲海水味。我寧願冇同過你一齊咯。原來有人同我講過，寧願冇同過我一齊。原來都幾痛苦。不如行下算啦，我好攰啦。好。對唔住。
知道我有幾唔捨得你。我哋聽晚試多次。如果聽日都係唔記得就算咯。好。咦，你返嚟啦？今日點啊？喺今日，我之所以會同佢去嗰啲地方，係因為我哋曖昧嗰陣，我哋成日都會去公園傾偈，去邊都會喺公園等。之後一齊咗，我哋都會成日去海旁散步。佢明明笑得好開心㗎，我真係好錯，我hurt得佢好深。其實佢唔記得我，係咪仲好啊？你覺得甜蜜嘅回憶對於佢嚟講又未必係呢？只係你以為好開心，但事實上又咪真係咁深刻呢？氣味喚醒嘅係內心深處嘅記憶，你曾經犯過嘅錯造成嘅傷害係抹唔走嘅。但我相信你唔係從來都冇對佢好過嘅。如果係，佢而家唔會執着記翻起同你失去嘅記憶啦。你認真諗下，你由心而發為阿晴做過嘅係咩啊？今晚唔得閒啊，下次先陪你好冇？你交啲咩嚟㗎？再做過，你咁樣好難做㗎，係咪搏炒啊？女啊，份報告出咗啦，媽。終於俾我揾到你啦，傻妹！係咪傻㗎你？又話唔得閒。我想陪你啊嘛，你話過有心事嘅時候就想睇下人哋有幾幸福啊嘛，想聞住甜甜嘅糖味啊嘛。點解我會唔記得咗㗎？唔怪得我一直都咁想記翻起咯。你記翻起啦？我記得一段好重要嘅回憶係有個人將我放喺心入面，好在乎我。不過我仲係唔記得嗰個人係邊個。咁你仲想唔想繼續？我記得翻呢段回憶已經好夠啦。Eric， 多謝你啊！不過依家咁樣夠唔夠整嗰支香水啊？好夠啦呢2日。不過我需要幾日時間去整支香水，你後日朝頭早嚟拎啊！好啊！唔該，我忘記咗一個好重要嘅人。原來有人同我講過，寧願冇同過我一齊。Eric， 多謝你啊！呢一支香水係我最後嘅心意。其實愛一個人就係好好咁將佢放喺心入邊去愛。我而家終於學識，對唔住。嚟咗啊 Eric， 呢一支香水嘅名係叫做回憶。嗅過所產生嘅第一印象係大腦保存最耐嘅記憶。你可以試下感受下支香水。Always loved you like I did.
我情願冇同過你一齊咯。你係我條女咋，唔好咁撚煩啦！終於俾我揾到你啦，傻妹！多謝你啊，阿朗。 wanna say sorry, want you to hug me.